卡，精神啲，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。張生你好，張生你好，香港電視主持人。係啊，點問有咩幫到你啊？因為同事係啊，打電話嚟投訴我哋個同事喎嚇，有咩問題？我唔係即係反映翻個問題啫，唔係唔好講個投訴嘅嚴重。係啊，今日咧你哋有位個同事台驗咗係 A3啦。我知道啊。咁係啊，咁因為我同個車主，個車主就因為話師傅話過唔到年檢，即係話佢滲油好犀利，過唔到年檢。咁我就叫人同我去驗車中心，叫師傅同我驗車中心，即刻同我驗，即係嗰啲所謂年檢嗰啲啊。咁就所謂而家政府外判嘅年檢嘅驗車中心啦，係啦，就唔係即係以前我哋傳統嘅驗車中心啦，因為最近好多外判驗車公司就政府要做驗車中心，咁究竟佢哋個標準同埋個質素係點樣咧？其實我哋就唔 comment 啦。第一，第二咧，因為頭先咧，我聽翻同事講咧，佢話你嘅客咁我唔知個客咩意思啊？嗰個唔係幫你。嗰個唔係車，即係嗰個係買呢部車係你嘅。我係車主，佢係客。你將個關係，我以為你係車行，佢係客啊。我係車主，我唔係車行，佢係我即係明白。如果咁樣，你即係話都係唔肯定嘅啲嘢。唔緊要啊，你要咁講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好肯定嘅就係嗰個地方係有漏油，呢個係事實。係嗱，呢個肯定嘅，係。呢個肯定啊嘛，嗱，所以因為肯定一啲嘢先，肯定嗰個地方係漏油。咁咧就係個客人咧，其實買之前咧都抗傷一樣嘢，就係有啲咩地方係損害，有啲咩地方係漏油。嗱，你話揾我哋驗過車啊，張生。之前咧揾我哋驗過車，你買車定買車啊？我都係賣咗架，不過我屋企人揾你驗嘅，不過我都喺度。唔緊要，即係你都係賣車啦。簡單嚟講，咁其實我哋驗車，我諗你都知道啦。我哋係最公道啦，有啲咩就講乜嘢。咁呢個我覺得會唔會呢個師傅係？即係有啲嘢係講多咗咧。嗱，第一個問題啊，張生，我寧願驗完部車，我哋如果懷疑有問題嘅話咧，我哋寧願唔確實咁樣話翻俾即係準買家知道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日常驗好多車，驗好多車，我相信咧，呢位師傅我都問過佢個情況嚇。咁其實佢驗日本車驗好多㗎啦，咁你話 Sienna 會唔會有啲腍啲，有啲實啲？咁我相信佢唔會特登無啦啦咧，即係話你部車有問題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又唔識你咁佢我明嘅，我明白呢個情況係。嗱，個問題就好簡單嘅啫，即係如果我哋有唔確定嘅嘢咧，我哋寧願唔確定。好啦。到唔確定嘅情況之下，如果準買家即係覺得喂，你有呢度唔確定喎，我揾你嚟驗車做咩啊？我就寧願佢質疑我哋，都好過咧佢以為我哋知道個問題，原來係明知唔知道個問題存在，或者唔能夠確定咧而話翻俾佢聽就話冇問題。我哋唔想啊。咁所以如果有啲情況咧，即係啲買家咧，即係都覺得我哋咁樣做法咧係比較穩陣。咁好啦，講翻今日呢個問題啊，今日係漏油嘅問題，呢個咧其實係用肉眼。同埋咧係即係做測試嘅時候係睇到嘅。咁好啦，客人佢買唔買同我哋無關，我哋唔係買車嘅。第二最重要嘅就係頭先你講到一樣嘢，你就話屯門有間驗車中心驗完之後話你 pass。嗱，我好老實講俾你聽，有好多方法驗車都 pass 嘅。OK，講翻以前有啲叫鬼驗。OK， 講翻最近有好多新嘅外判嘅驗車中心，其實咧係開咗，咁佢哋為咗即係某一啲原因我唔知道。OK， 因為我有個朋友部車啲嘢爛晒啊，照去驗咧都驗到，唔講邊間。OK， 咁所以如果你用一個單一標準嚟去講翻，喂我都驗到喎咁樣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，我哋嘅經驗，如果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係驗唔到車嘅。就係咁。你明知自己部車係漏緊油，佢驗嘅時候都驗到，咁究竟漏咗係驗到車啊，定係就算架車係漏油，佢都會俾佢 pass 驗到車咧？因為想收你個560蚊，呢個不得而知，就係咁啦。唔緊要，咁好，咁我了解嘅情況，我哋都要了解翻嘅啫。